大家好啊！咁今日咧就會同到大家講咧整 F1 嘅輪胎。嗱，咁其實咧 F1 嘅輪胎咧完成咗，應該係好似左邊呢個咁樣嘅。咁而右邊呢個咧就係未經處理嘅。咁你會見到中間咧有一條好邪惡嘅分母線啦。咁其實舊少少嗰啲咧，嗰條胎咧其實都幾靚嘅。好，嗱，呢個就係前胎啦，亦都係啦。我咧亦都係打磨咗左手邊嗰個嘅輪胎啦，已經。咁右手邊呢個咧都係啦，一樣有條好邪惡嘅分母線喺度嘅。好，咁啊點樣處理嘅咧？其實咁咧就要預備一張咧200左右嘅砂紙。咁我買咗張220嘅。我曾經試過攞張400嘅喺度磨咧，磨咗我成個鐘咧先至搞掂4條胎。咁200咧就快好多噶啦。咁啊點做咧？就只需要咧攞條胎咧，就好似擦紙膠咁樣咧就擦向嗰張220嘅砂紙。咁其實你擦兩三下咧，你就見到啦。嗱，上邊咧嘅分母線已經磨平晒㗎啦。咁我以前咧冇慳啲幾蚊咧，冇買張200嘅話咧就有排搞啦。攞張400喺度慢慢整，佢有排搞㗎啦。好，將用200咧喺度擦紙膠擦完之後咧，就再攞一張400嘅砂紙喺上邊咧輕輕咁打磨，咁就等佢咧嗰個嘅粗糙度咧就唔好太粗，因為始終如果係你砌 F1 架車你如果當砌未落場版啦，其實條胎應該係幾靚仔嘅，就唔會披晒口嘅。咁當然啦，我呢個就只不過係一個最基本嘅工序啦。咁如果有啲人再做得好啲嘅，就會之後就再噴翻一隻燒光嘅黑色，就加少少白色，變到佢有少少灰黑色嘅感覺。咁嗰隻胎咧就靚好多嘅。咁但係咧，我就今次都係叫做試做啦。咁啊，好似而家咁啦，打磨咗咧就完成啦。好，你會見到啦，其實除咗正面之外咧，側面咧都需要有少少打磨嘅。其實本身條胎嘅側面咧，同我睇嗰啲相個胎個質感咧就好似噶啦，係有少少半光澤嘅反光嘅。咁但係咧，為咗同個正面胎咧唔好同胎嘅正面咧唔好有太大嘅分別咧，所以我側邊咧都再輕輕嘅打磨少少得噶啦，唔需要就話完全咧將佢用400砂紙打磨晒嘅。好，咁啊逐條慢慢玩啦，繼續擦紙膠。好，咁我咧就已經將咧全部嘅胎咧打磨好晒啦，正面啦、側面啦，咁樣咧就可以預備下一個工序啦。下一個工序啊，就係要整一啲嘅水貼上去。咁當然啦，亦都係啦。如果你係有心整嘅，其實你會研究咗咧，就係有一啲咧叫做遮蓋板嘅，就好似蝕黑片咁樣，成塊遮住佢，就再噴一啲燒光白上去咧。咁嗰啲字噴出嚟咧就好靚嘅。咁但係咧，我暫時都係未買到嗰塊嘅遮油板啦。咁啊，唯有用水貼啦。咁而 F1 嘅車胎嘅水貼咧，就同平時啲水貼唔同嘅，唔係移印嘅，係成張覆落去嘅。你見到啦，嗱，而家咧我係將成張嘅水貼咧有字嗰邊係覆落去嗰一個嘅車胎度嘅。嗱，我未點水嘅，放咗落去之後，先至咧再用一啲嘅筆咧點一啲嘅水落去，水多咗少少唔緊要嘅。就同平時係浸水貼先至再移印過去咧，係有少少唔同噶啦。上邊係咁樣啦，下邊咧就要對翻啱個位啦。咁所以咧剪裁嘅時候咧，亦都好重要啦，係要剪得貼少少，咁樣咧你就容易啲對位。一個係對住正上12點位，一個就對住正下6點鐘位咁樣嘅。然後啦，將一張乾嘅水貼放上去，放好位置，就再點水。游啲水上去，點啲水上去，等大概咧要成5分鐘左右嘅。5分鐘之後咧，咁你會見到咧，其實佢成張嘅水紙咧就已經係濕透晒噶啦，會有微微見到咧嗰啲字咧係會透到嗰啲嘅字嗰啲形狀出嚟嘅。咁 OK 嘅話咧，就可以輕輕地咧就將呢一個嘅移印紙嘅水貼咧上面嗰張底紙咧輕輕咁樣咧揭走。
試嘅時候咧，其實如果第一次做咧，要檢查咗佢係甩咗未嘅。咁下低呢張亦都係啦，輕輕咁樣移走，檢查咗佢已經係甩開咗啦，唔好黐住張底紙啦，先至好掹。如果唔係你掹起咗咧，之後要再對翻個位咧，就非常之麻煩嘅。咁樣慢慢咧就再用棉花棒咧，就將嗰張嘅水貼咧，就輕輕地咧按實喺嗰個嘅車胎上邊，兼且就將裏邊嘅水咧就移咗出嚟嘅。呢個動作必須要好輕嘅，因為嗰一張嘅水貼咧係冇完全咧黐實喺嗰一個嘅車胎上面嘅。簡單啲嚟講，你只需要大力推嘅話咧，張水貼就甩㗎啦。下邊都係啦，輕輕地咧就將嗰一啲水貼嘅水咧印咗出嚟，亦都將嗰水貼咧輕輕地撳實喺嗰一個嘅車胎上邊。咁但係其實做完呢個工序咧都未夠嘅，嗰張嘅水貼咧就算再乾晒咧，佢都係會甩嘅。好，見一見啦，做咗嘅效果咧係幾靚噶啦。好。當呢一啲嘅水貼咧，大概乾咗7-8成左右之後咧，就用呢一個嘅水貼軟化液，就咧要將佢嗰個水貼軟化液嗰個分量咧校到好低嘅，喺張紙上邊咧抹到乾咗少少先嘅，就沿住佢嘅邊緣咧向外輕輕地咁掃，咁樣咧就等佢咧個邊緣咧更加貼服喺嗰一個嘅車胎上邊。咁如果有需要嘅話咧，其實我都建議咧，就再噴一陣消光油上去咧，就做保護油嘅。一來咧，咁嗰一個嘅字樣咧，亦都會比較似真車啲啦，因為始終呢個係有半光澤少少反光嘅水貼嚟嘅。好，完成之後再俾大家睇啦。